今次上深圳影商場聖誕燈飾。今次揀咗3個比較多人熟悉嘅商場，睇下今年有啲咩咁吸引啦。先去呢個我上年都有影過嘅萬象前海商場啊！我坐地鐵5號線去到桂灣站落車，揾 A 出口出，直入萬象前海商場。上到嚟地面會見到一個超大型嘅雪人啊！呢度打卡真係一流啊！第一站先去呢個冰雪之境 Part Two。上年有睇我片嘅觀眾都唔會對呢個地方陌生噶啦。今年嘅位置同設計基本上同上年大同小異嘅，仍然都係鬼咁大。數碼入場，全場免費。入場名額係每次80人。眼前呢個畫面係平日上晝10點半，非常之冷清。但係一到假期都係要排2個鐘先入到嚟影相嘅。每日下晝2點至夜晚9點會噴真雪，同上年一樣，我都係錯過咗個真雪嘅。眼前呢個雪景只係 AI 做上去嘅啫。成個場感覺上比之前大咗，影相嘅位置多咗，仲多條冰川添。呢一條滑梯上年滑到我飛咗出街，今年就唔會啦。呢度仲有一個全球首個珠峰 VR 體驗館啊！有興趣可以試下玩嘅，當然要收錢啦。呢個冰雪之境由即日起至到明年2月初都仲會開放嘅。第二站去到同萬象前海同一集團嘅萬象天地啦。我坐地鐵1號線去到高新園站落車，都係揾 A 出口出。今年嘅主題係奇遇書局啊！成條大街會化身成歐陸小鎮，都好多地方可以打卡嘅。面積就相當之大添，佔咗成條大街嘅。拍攝當日係平日嘅上晝，強烈建議大家夜晚先好嚟嘅，因為夜晚嘅氣氛會好好多。呢條長150米嘅聖誕樹海有好多特別嘅打卡位嘅，好似有魔法櫥窗、魔法書店。當中最吸引嘅應該係萬象天地旗下潮流創意品牌 Mixture 同法國知名嘅香薰品牌 Typical 用書本搭成嘅10米高聖誕樹啦。你仲可以行入去參觀下添。望真啲，上面係一隻金色嘅貓嚟嘅。之後我行到尾，睇下後面有啲咩睇啦。太耐冇嚟，呢度變化都好大嘅。眼前左手邊呢間係一間新店嚟嘅，係 MCM 動物園香水旗艦店。再行啦，萬象天地都算係全個深圳最精彩、最值得嚟睇燈飾嘅地方㗎啦。行到去 House Laware 出邊嘅空地，都仲有好多打卡位嘅。主題係水果星球歷險記啊，入邊包括咗雪怪飛船、寶石聖誕樹、旋轉木馬、水果裝飾同埋巨型花環嘅。太耐冇入 House Laware 啦，入去望一望先。巨人都依然咁靚仔嘅。呢位阿叔新嚟嘅，之前都未見過嘅。
去到最後一站深葉上城啦，我坐地鐵10號線去到冬瓜嶺站落車，揾 E 出口出。去到深葉上城上3樓小鎮。今次戶外係聖誕森林場景啊！由即日起，每逢星期六嘅夜晚都有不定時30分鐘飄雪表演嘅。要睇下閣下嘅彩數啦，因為係冇時間公佈嘅。平安夜當晚，商場會安排人會唱聖詩，到咗正日聖誕節仲會有樂隊表演添。總之，深圳嘅聖誕氣氛唔會差得過香港好多嘅。拍攝當日雖然係平日，Onio 出邊都依然有唔少人影相嘅。間中仲影到靚女添。返到入商場內部1樓中庭啦，呢度有一隻巨型湧湧熊啊，目測都有2層樓高。周圍仲有聖誕禮盒、巨型聖誕樹同埋小火車添，真係好有聖誕氣氛啊！簡直入咗去童話世界一樣。呢度每一個位置都可以打到卡嘅。唔敢想像一到假期呢度會有幾咁多人。嗱，話口未完又有靚女啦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呢條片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